我阿媽有個習慣，幾廿年如一日，每一次翻到屋企入門口嘅第一句說話一定係：喂，快啲啦，湯滾咗好耐啦，一間凍啊，快啲飲啦！唔係話翻嚟啦，唔係話好辛苦，而係湯滾啊！廣東阿媽咧好少講我愛你嘅，但係廣東阿媽嘅愛全部都煲咗喺嗰啖濃郁嘅湯入邊。春天潮濕，佢會煲一個赤小豆粉葛鯪魚湯俾你去濕；夏天天氣好熱好燥，佢會煲翻個冬瓜薏米老鴿湯或者老鴨湯俾你清下火。到咗秋天乾燥啦，佢就會煲翻個無花果南北杏豬骨湯俾你潤下肺。到咗冬天天好凍啦，佢就要煲翻個當歸生薑羊肉湯俾你取暖暖身。一年四季一煲湯，湯入邊有節氣，有時令，有佢對你嘅觀察。係喎，囡囡呢一排有啲熱氣生飛滋，有啲咳喎。哎呀，阿女呢一排有啲瘦喎，要燉翻個湯咧補下身。阿女呢一排成日都捱夜啊，唔講佢有幾緊你，但係佢所有對你嘅緊張，全部都係嗰碗湯入邊。我細個嗰陣時覺得湯真係好煩，成日都要飲啦，有乜好飲啫？飲嚟飲去咪咁。但係真真正正當我大個咗，離開咗屋企，獨立咗，先至發現自己屋企嘅廚房永遠都唔會有阿媽煲嘅嗰煲湯。煲湯係我哋廣東人嘅一種儀式，要揀靚嘅材料，要洗3-4個鐘，要守住嗰個煲，要睇住個火候。一個人生活嘅人，多數都唔會有呢一份心機。所以當你如果此時此刻日日翻到屋企，有阿媽幫你準備好嘅嗰碗湯嘅時候，你要記住，你飲嘅唔係湯，你飲嘅係一個人願意用幾個鐘嘅時間，淨係為咗令到你可以飲到嘅嗰碗嘅熱嘢。而家每次翻到屋企咧，阿媽第一時間都係會講：喂，快啲過嚟啦！今日煲咗乜乜乜乜湯啊！我以前就會講：知啦知啦，嚟啦嚟啦！但係而家咧，我一定會答佢：哇，正，我嚟啦！因為我知道呢一碗湯入邊有住阿媽濃濃嘅愛。